新店開張劈價，半價搶 Honor 200 Pro 旗艦，19蚊買快充，係唔係抵到爛呢？講到近年比較進取嘅手機品牌，Honor 絕對係其中之一。出機快手之餘，開鋪步伐都冇停過。早排先講完，佢哋喺屯門開咗專門店，估唔到轉個頭6號又宣布喺葵芳新都會廣場開第5間體驗店。新鋪開張，循例都一定會有一啲優惠吸引大家去撐場。今次佢哋就搞咗個超值搶購周。唔單止有手機半價，甚至19蚊就可以買到快充組合。想知詳情就要睇落去啦。所講嘅就係 Honor 葵芳新都會廣場新店，由即日起至2月13號推出超值搶購周，每日都會有唔同嘅限量產品推出。當中最吸引眼球嘅莫過於係2月8號星期日 S8S Gen 3旗艦手機 Honor 200 Pro 竟然半價發售，由原價嘅4299減到去2299。呢個價錢真係冇得輸，而同日平價機 Honor 200 Smart 都係699就有交易。另外，如果你想平玩平板，2月6號同7號分別有 WiFi 版同 5G 版嘅 Honor Pad 9，最平1499就有交易。而最誇張嘅係個快充組合，原本賣199，而家推廣期內19蚊就可以買得到。雖然講緊得22.5瓦，但係呢個價錢買條線都抵啦，係咪先？全線分店都有份。加購配件低至49蚊。當然，如果你住得遠，去唔到葵芳咁遠，其實 Honor 其他嘅4間體驗店都有優惠同步進行。由即日起至到2月20號，只要去任何一間 Honor 體驗店買任何嘅產品，都可以以優惠價加購指定產品。例如199蚊買智能手錶 Watch 2 Pro， 49蚊買智能標籤等等。另外，如果期間買任何嘅手機、平板或者係電腦，仲可以參與即開即賞活動。隨時贏走 Honor 黑色零格包或者係體脂磅等等嘅禮品。對於近期想入手 Honor 產品嘅網友，呢個消息又吸唔吸引到你呢？